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我係主持艾伯特。咁啱喺呢個廣告之前播一首歌呢，就係姜麗文嘅《不可抗力之旅》啊。咁就啱就會聽日我哋會喺呢個 HKCC 度表演啦，就係 Bowen Park 嗰度啦，4161 Bowen Boulevard 嗰度，大概1點鐘到啦，就會表演呢首歌嘅。咁點解咁多首歌唔揀呢首歌呢？就係因為即係好多band 友啦，即係 band 朋友叫簡稱 band 友啦，就話喂，首歌冇人識噶喎，咁你都會唱嘅咁樣，就係冇人識先唱嘛，個個都識，做咩要唱啫？咁梗係唔係咁反叛啦。其實我覺得呢首歌一來好聽啦，二來又有意義啦，咁樣即係冇人識，只係因為即係姜麗文小姐可能某啲原因唔係太紅啦，咁樣，但係 anyways 啦，咁我覺得都好值得即係去唱下嘅，咁因為都好聽噶嘛，係咪咁樣？咁啊，除咗講即係播呢首歌之外咧，就啱啱講到呢個中國多個校園全面禁止慶祝聖誕節，慶祝者恐喪失入黨資格，咁啱講緊呢個話題啦。咁啊，喪失入黨資格係咪好大鑊嘅事呢？即係咪慶祝聖誕節而喪失入黨資格？入黨嘅講緊入共產黨，唔係入其他唔知咩黨啦，唔係工黨啊、飛車黨唔係嗰啲啦。咁喪失入黨資格係好大鑊嘅，因為如果想做下一屆嘅中國主席呢，我斷估就要首先入黨啦。唔入黨呢，就冇得做下一個主席。咁雖然入咗黨呢，都未必一定有得做噶嘛，係咪？咁同埋阿習近平可能一直做落去咁樣都冇份你做噶嘛。但係唔入黨就一定冇得做啦，所以冇得入黨可能好大鑊嘅咁樣。咁其實大陸嚴禁呢個慶祝聖誕節呢，即係主張目的就係話大家唔應該盲目去效法外國嘅習俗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事情咧，我覺得大家真係唔會盲目咁效法外國習俗，因為好多民眾慶祝嘅時候咧，根本都唔知有咩習俗。即係譬如即係講即係去玩聖誕節，咁大家都係食玩瞓啊，根本就唔知做乜。好多人即係唔係話唔完全唔知，但係好多人對個節日嘅內在含義係咩，或者慶祝嗰啲個真正意義係咩，都係唔多去理會嘅。咁簡單嚟講，好似嗰個泰國嘅潑水節啦。泰國潑水節，但係雖然講係泰國潑水節，但係我唔係講泰國嗰個，講緊九龍城嗰個。好多人去九龍城玩呢個潑水節咧，都係為咗攞水槍射差佬啫嘛，即係為咗同呢個警民同樂，搞好警民關係。咁啊，但係好多人未必真係知道潑水節背後嗰個含義啊，有咩意義啊，好多人都唔知嘅，個習俗係乜嘢都未必會知。咁就算係講翻聖誕節啦，好多人慶祝都唔係宗教原因嘅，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好多人都係吃喝玩樂啦咁樣。咁啊，更多商家就趁呢個機會做 promotion 啦。咁聽講即係以前因為有聖誕節同埋Thanksgiving 都係因為商家嘅 promotion 先至大家而家搞咁大啫咁樣，而唔係大家平時係翻屋企食飯嘅嘛，係咪？咁啊，好多商家趁呢個機會就 promotion。咁近排咧，其實中國嘅經濟就聽講就下滑啦。咁我就冇啲實質嘅證據，因為佢哋啲數字即係好難 compare 㗎嘛，係咪？咁聽講就下滑啦。咁啊，其實趁呢啲節日咧，我覺得可以振興個經濟嘅。咁啊，即係搞下啲慶祝活動啊，刺激下啲內循環啊，跟住轉為外循環，再翻入內循環，咁可以吸引啲外國遊客嚟消費咁樣樣啦。咁再由呢啲慶祝活動咧，其實你可以再宣揚翻自己本身嘅文化嘅反輸出嚟嘅文化嘅。咁譬如聖誕節係紅色啦，共產黨又係紅色啦。農曆新年又係紅色啦，咁其實幾件事咧可以加埋 fusion 埋一齊啊，即係組合埋一齊，咁啊整翻一個有中國式共產風味嘅聖誕慶祝活動，即係分分鐘會引到好多啲外國遊客嚟呢個中國嚟獵奇啊，增加經濟收入噶嘛。即係譬如搞啲活動，即係聖誕老人就換咗關二哥，就關二哥老人，咁啊。馴鹿拉車呢下嘢咧，就換咗舞龍舞獅咁拉車啦。咁啊，即係成件事，譬如聖誕老人拉馴鹿去派禮物嘅時候，就換咗阿關二哥攞住把關刀，就有啲舞龍舞獅拉住咁樣揈下揈下，聽落都幾型咯。我而家聽到就想即刻衝去睇添啊！如果有嘅話，係咪先？即係呢個覺得絕對係外國遊客絕對係會衝過去嘅。咁而且近排大陸嘅生育率都低啦，即係又係聽講啦，係咪？咁啊，絕對可以考慮透過呢個聖誕節嘅慶祝咧嚟刺激嘅。咁因為香港一直都有流傳一句説話啦，就叫做平安夜就失蹤夜啊，係啊，平安夜係失蹤夜嘅，因為平安夜咧就好多情侶咧喺呢個節日嘅浪漫氣氛底下咧就會揀呢一日嚟失蹤嘅。
就失蹤去過呢個二人世界咁樣樣，就聯絡唔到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大陸就應該唔好禁止嘅，即係為咗經濟啦，同埋振興人口啦，就應該強烈咁樣去慶祝聖誕節。調翻轉唔好禁止，要強烈慶祝。咁講到呢個大陸要禁聖誕節咧，就係最擔心咧，就係唔係大陸人啊，係香港人啊。因為香港人驚咧，遲啲辣到落香港啊嘛，而且唔係慶祝咁簡單啊，驚冇假放啊嘛。咁即係，但係香港人一向腦筋轉得好快嘅，好快就有啲香港嘅網民話咧，我哋可以唔慶祝聖誕節，就可以慶祝呢個毛誕節啊。毛誕咧就係即係毛主席，唔係毛舜筠，係呢個毛主席嘅誕生，就係原來毛主席即係毛澤東咧。就係12月26號出世嘅，咁啊12月26號就同呢個12月25號啊爭一兩日啦。咁大件事，梗係要提前2-3日開始慶祝噶嘛，即係24號就可以慶祝啦。所以聖誕節咧絕對可以改成毛誕節嘅。咁啊啲慶祝嘅嘢可以用翻啦，譬如聖誕節紅色噶嘛，咁共產黨又係紅色咁樣 OK 啊，照用翻，全部嘢用翻晒。咁啊，聖誕樹咧就可能改一改啦，即係變咗中國特色嘅竹啦，插幾碌竹喺度，咁上面吊翻啲星星啊、波波咁樣嗰啲一樣嘅啫。咁聖誕歌都可以用翻，不過改一改啦。即係譬如又到聖誕，又到聖誕，咁你可以改為呢個又到冇誕，又到冇誕，即係無誕啊！即係啲廣東話啲歌詞係啲音係爭啲啲啦。咁啊，英文可能好啲啊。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 就可以改成呢個毛主席 is coming to town。哇！呢個完全冇違和，完全搞得掂，我覺得。如果行得通嘅話咧，咁大陸嗰啲即係之前講啦，大陸如果啲學生慶祝或者嘗試 send 呢個聖誕帽嘅 icon 咧，都可能會即係受到呢個評分嘅即係考核評分嘅 punishment 噶嘛。咁啊，而家大陸啲學生唔使驚啦，可以 send 聖誕帽啦，因為聖誕帽其實係有深層嘅意義嘅。聖誕嘅紅色就係呢個共產嘅紅色啦，聖誕帽上面啲毛咧就係象徵住呢個毛主席。咁再加多個毛誕快樂咧，就可以大肆慶祝噶啦！大陸啲學生可以照 send 聖誕帽，唔使驚俾人拉，可以繼續去振興經濟，刺激呢個生育率。大家覺得呢條橋掂唔掂咧？我其實都係亂噏嘅啫，即係純粹係等大家輕鬆一下嘅啫。咁大陸嘅事就冇辦法啦，我就管唔到啦。咁翻到嚟咧 ，LA 嘅事或者自己嘅事咧就可以管得到嘅。咁啊，聽日咧即係我表演啲咩歌咧，更加管得到啦。將會變一首陳奕迅嘅歌。咁跟住嚟播呢首陳奕迅嘅歌叫《700年後》。咁聽日我就唔係唱呢首，係唱第二首嘅，但係俾大家聽下陳奕迅。咁啊，或者大家中意陳奕迅嘅話，聽日就可以嚟聽我唱另一首陳奕迅嘅歌啦。轉頭翻嚟就繼續傾。